期待日出嗰下係好奇妙嘅，等，睇住個天一路係咁轉啊，由開始啊好暗嘅，跟住然之後去到開始光啲啦，跟住開始有啲魚肚白啦，你就會見到咩？而家呢一刻係最好睇嘅，因為所有嘢都地方都光晒亮晒咁，但係你見到所有啲雲咧顏色咧，你啱啱咁好，今日有幾嚿雲喺度嚟，同我哋做咗呢個好似畫板上面嘅顏色咁樣一嚿嚿咁樣。Hello. Hello. 多謝阿亨今日幫我哋安排咗嗰個地方啦，真係好靚嘅，好舒服嘅，好有嗰啲印尼巴里嗰啲五星酒店嗰啲 feel， 尤其是游水池。趁而家未依娃娃之前嘅咁就可以好好地影一影俾大家睇下。下次就到你哋嚟啦。好啦，食早餐啦，唔講咁多住啦，上山再講。